讓佢一半1。我操！好彩手動冇電嘅，唔係我就 BBQ。哇！爭啲就輸啦，加油！傳俾人啦你，一唔傳人咧好容易危險噶。都話噶啦，你睇搞到人哋都飛起。你傳俾人啦，傳俾人啦呢個比根頭。真係個大傻逼嚟噶！靠你媽！係啊，加油！哦，爭啲！我呢啲傻仔嘢，爭啲！喂，過咗錢，我呢個7號 ，Christina 都撚到，整嗰嚿頭，同埋我第3次整嗰個頭獎，我第1次整個頭獎呢，知唔知入咗龍門啊？我有個7B7同埋個 Pro Server， 唔知咩嚟嘅，好香。隊友都幾叻嘅，但係我上片都加埋佢好友啦。反正佢咁幾力。你唔識食飯嘅？我就係想傳俾佢，但係我呢個唔知咩畫面嚟㗎。香啊！61死啊！唔好再講6-7啦，你哋再講6-7，我 ban 你㗎。我聽啊！我知要俾人 ban。我之前我朋友咧一直講6-7咧俾人 ban 咗，真嘅。之後佢又要重新嚟喎，然後佢就喊咯。啲傻仔，你阿媽叫你咁樣踢嘅咩？哇係2個人啊！漂亮！你睇手龍都幾叻㗎！我操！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放我出去！我要打死呢個人啊！但係呢個好似更新咗咯，佢唔會好似你要一直撳住㗎，大力度更新咗。以前唔會㗎，以前呢一撳呢佢就踢㗎啦。嚟啦！破！牛逼！我不敢乜細啤，實是你咧。對，我不敢乜細。唔緊要，個守龍門係咁嘅，啲球，佢哋咁遠，唔通我哋帶住呀？唔通我哋係無人機咁啊飛過去就飛過嚟咩？真係咁嘅，所以唔好笑，4-3。我操！咩啊？你傻仔！
咩？套球咧，我就咁樣滑咗過去，我都掂咗咯喎，都膝頭高啦。我膝頭都已經掂咗，你就同我整拜拜。我真係要出我食力。哇！好人去邊佢就跟住我。Still alive, still alive, be alive, be alive。我手掂咗你呢個屎仆街遊戲，呢個屎仆街遊戲，呢個手掂咗啦，手指收最長嗰個中指啊！掂咗，我終於知道點解佢叫中指，因為佢喺中間啊嘛，所以叫中指咯。死啊死啊！咁，哎呀，隊友咁渣嘅，梗係跌 fit 啦！都好老母。你閪佬啊！我根本唔公平。李 Sir， 我要去廁所屙尿尿。死啦！我拎咗金 boot。England 高鐵皮啦。England 咧真係咪哈倫啊？真係嗰個哈倫係7號定17啊？睇下幾多號？評論區告訴我。我要呢。打死你！死仆街！喂，唔好跑啊！死仆街，放我出去我打死佢！死仆街！我又係呢個人啦，我呢個藍馬羅，我想說藍馬定，佢名咁長啊！你哋唔好睇嗰錢，我咁傻啊！我讓咗佢哋兩，我哋讓佢哋分兩之後，我哋咪勁咯！我屎忽！大家都想睇我樣，但係我已經拍咗一個視頻可以睇我樣，但我已經發唔到視頻，所以對唔住。呢個遊戲真係有問題。我兩隻手嘅中指同埋嗰個食指咧，同埋嗰個無名指咧都掂咗，見到。同埋呢隻手點解要彎住嘅？唔直嘅，士兵咁。有冇以為你可以咁樣？有冇以為我會 shot 住你嘅？會 shot 到你嘅，大傻逼！喂，傻逼犯規！你傻逼犯規喎，你犯規喎！我打死你啊！死仆街！呢個死仆街啊！我真係一陣喐，不過好似識乜 boy 咁嘅，62 64 65 66 68 69，佢畫到一個人啊，所以呢個傻閪，我踢佢嘴嘴，我啲踢波唔好誒，好似鯊魚人。我就知你會踢佢呢度。我本來諗住想咁樣噶，但係會太快，所以我砰，所以唔
咁，我明明個人擋住咗佢，人都唔算咩？真好衰啊！我真係好服咗呢個。你冇以為你咁好就得？都有人一直踢廣場啦，想踢死個觀眾咩？你哋唔好叫佢。另外一個足球遊戲人，但係佢冇輸佢，同埋嗰個哇，佢有 backflip， 個風，即係哇，同埋嗰個即係嗰個喺地下滑緊嗰個，只有呢三樣啫，真係嗰嚿啊，即係攞隻手指板嚟一齊，我識晒啦，好彩，大家冇見到噶吧？太慘啦！如果我哋七咧，如果我哋六嘅話，佢哋七嘅話就變成你知啊，好似頭先嗰個人名 6 1 6。呢隊人唔知喺度做乜鬼。咁直接咁樣直過去，我驚佢跑過嚟。Simboy 我朋友 ，hello 朋友 ，hello 我喺度啊，唔到我 shit， 最主要係我身體掂咗佢啊！啲遊戲有病，我將佢 save 佢，我打死你啊！打死你！死仆街！我都出通過呢個。呀，唔准用嚟啲種肉，一係細個。嚟識煮ผัก啊嘛。Rivals。而家夜晚22:31咯，即係大概有7點咯，好似。
Let's go 高科技。